各位午安，我係黃善河。香港太古可口可樂有員工罷工，不滿公司解僱一個工會理事。呢個集會係一個未經批准嘅集結，請你哋即刻離開。草率解僱。大約50個員工朝早到沙田太古汽水廠外面聚集，警員到場之後話集會未有向警方申請，要求佢哋離開。罷工由太古飲料香港職工總會發起，工會話上個月初一個車長做嘢嗰陣遇到交通意外，去到尋日管方話完成調查，話涉事車長褪車嗰陣冇帶安全帶，違反內部安全指引，將嗰個車長解僱。工會批評決定係太過草率，質疑因為車長係工會理事而受到針對，促請管方取消解僱決定。呢一次咧，因為同以往嘅安排咧就好唔同嘅，因為以往嘅安排咧，我哋啲同事即係大家有時發生咗交通意外咧，佢都會係一個令到即係個司機咧會係一啲輕騎啲嘅工作，唔需要揸車。咁但係今次咧連口供都未落，差人都未告佢嗰個情況下咧而開除咧，因為呢個所謂內部調查咧去開除嘅同事咧咁倉促咧，我覺得佢係針對我哋工會理事咯。香港太古可口可樂回應話，公司檢視咗相關記錄，發現嗰個車長違反操作規則同埋流程，損害他人人身安全，強調公眾同社會安全係公司嘅首要考量。根據公司記錄及人事政策，依據程序解除嗰個車長嘅職務。第一屆粵港澳大灣區禁毒高峰會朝早喺灣仔警察總部舉行。政務司司長陳國基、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公安部禁毒局局長魏曉君等主持開幕儀式。今次係特區政府第一次舉辦粵港澳三地關於禁毒嘅高峰會，內地、澳門同新加坡禁毒部門亦都有派員參加。大會舉辦3場專題論壇，分別由三地緝毒機關負責人演講，包括警務處處長周一鳴同海關關長陳子達。陳國基致辭嗰陣話：毒品問題影響深遠，粵港澳三地舊年聯合行動偵破咗23宗毒品案，檢獲超過2.2噸毒品，會繼續加強合作。面對不斷變化嘅毒品問題，我哋亦都係必須要與時並進。例如咧，近期無論喺內地啦、香港啦、澳門啦、新加坡啦，以至係東南亞其他地區都備受關注嘅新型毒品伊托米茲，香港已經好迅速咁樣咧，透過修改法例將佢列為毒品，依法咧係嚴厲打擊。毒品問題咧係全球共同面對嘅挑戰。犯罪手法越嚟越複雜，跨境毒販呢亦都係活動呢亦都係層出不窮。禁毒工作呢係需要匯聚多方嘅力量推進。社交媒體、即時通訊程式、手機等等應用同埋網紅嘅興起，都為宣傳同執法帶嚟機遇同埋挑戰。毒品係人類嘅公敵，粵港澳唇齒相依。大家有責任做好禁毒工作，保護大灣區共同家園免受毒品禍害。福士新聞引述美國白宮文件，總統特朗普今日將會簽署行政命令，國防部將會重新起用戰爭部為官式名稱，到時國防部長會改名做戰爭部長。美國國防部長克格塞斯日前接受福士新聞訪問嗰陣解釋，美國過去喺戰爭部嘅統領下贏咗2次世界大戰，強調美軍唔係只係識得被動防禦，仲會主動出擊。佢認為重新起用1949年之前嘅戰爭部名稱，較目前嘅國防部稱呼更為恰當。呢個將會係特朗普再度擔任總統以嚟嘅第200項行政命令，暫時未知道法律上係咪需要國會通過更改名稱。
法國資訊監管機構宣布，向科技巨頭 Google 谷歌同埋線上時尚零售商 Shein 希音徵收巨額罰款，話兩間公司旗下嘅應用軟件喺未有知會用家下違法植入叫做 Cookies 嘅瀏覽記錄程式。法國保護數據監管機構 CNIL 指責美國科技巨頭 Google 谷歌旗下電郵軟件 Gmail 喺未有知會用戶嘅情況下，植入稱為 Cookies 嘅瀏覽記錄程式，以便向用戶推送廣告，違反信息與自由法。估計合共5300萬法國 Gmail 用戶受到影響，判罰谷歌3億2500萬歐元，折合接近30億港元。今次已經係當局5年內第3次判罰谷歌，理由係谷歌重犯疏忽。當局強調公司植入 Cookies 並唔違法，但係必須先徵得用戶同意。當局仲指控谷歌喺 Gmail 用戶啟動智慧功能嘅時候，喺郵件欄目間強制插入廣告橫額。谷歌將有半年時間採取糾正措施，否則之後每日需要額外支付10萬歐元嘅罰款。另外，當局同時指責中國線上時尚零售商 Shein 希音嘅愛爾蘭子公司植入類似嘅 Cookies， 判罰1億5千萬歐元，折合超過13億港元。當局指責希音喺網站設置 Cookies 嘅時候，未有向用戶註明廣告性質，用戶亦都難以撤回同意安裝 Cookies 嘅決定。估計法國每月有多達1200萬用戶嘅數據被收集。據報希音已經更新系統，以配合法國同埋歐洲法例嘅要求，但係希音指法國判罰金額同指控嘅行為性質完全唔合比例，表明將會同時上訴到法國最高行政法院同埋歐盟法院。美國總統特朗普上星期警告，將會向針對美國科技企業實施歧視性法規或者稅款措施嘅國家施以重關稅報復。據報歐盟貿易專員謝夫喬維奇星期一曾經介入，但係未能夠制止法國判罰谷歌。無線電視記者吳嘉欣報道。休息返嚟有其他消息。返嚟新聞時間，中環海濱舉行嘅香港國際熱氣球節，大會話因為天氣原因收起所有熱氣球。星期五嘅活動由上晝7點半開始，到大約9點，工作人員為熱氣球點火測試，最多曾經有4個熱氣球同時升空。期間有熱氣球部分表面俾火辣到，睇到窿咗。但係未到10點，現場廣播就話因為天氣炎熱同埋大風，所有熱氣球都要收起。至於公眾試坐嘅體驗環節繼續取消。主辦單位官網顯示，上晝門票成人正價200蚊，有入場人士話感到失望。政府希望推動海島遊，旅遊界議員認為應該着力吸引高端旅客，但係同時要平衡保育同基建。糧船灣州呢一片鬼斧神工嘅海岸線層層疊疊，係1億4000萬年前白堊紀超級火山爆發留低嘅印記。旅遊界立法會議員姚柏良呢一日同記者由糧船灣南面嘅白蠟上船，試下請落艇咧，去爬一爬，玩水，喺海岸線呢個過嚟。姚柏良就認為香港具備發展高端海島旅遊嘅潛力，但係我覺得我哋要發展海岸遊、海島遊，其實就係要將我哋即係維多利亞港嘅維港遊，要進一步去延伸到去我哋其他唔同嘅區域，可以令到除咗話即係維港遊之外咧，我哋有更多啲水上嘅活動，更加多嘅水上嘅路線。做呢啲咧就要做精做優，就唔係純粹求量嘅。如果我哋做嗰啲有深度嘅、有質素嘅，咁其實正正就係唔係話俾嗰啲純粹諗住嚟打個卡就走嘅，賣貴啲都有人會嚟嘅喎。遊客由白蠟灣上快艇，沿途爬獨木舟，經過破邊洲同埋木棉洞，大概2個半鐘就可以完成行程。糧船灣洲係西貢最大嘅島嶼，上世紀年代政府興建萬宜水庫東壩同西壩，將糧船灣同西貢半島連接起嚟。島上一共有4條鄉村，分別係北丫、東丫同白蠟3條客家村，同埋名為沙橋村嘅漁民村。
平時都會有旅客同埋市民專程嚟旅遊。看小紅書上面說是國家地理就是全球最美的一個徒步路線，所以我們才會過來的。佢哋梗係歡迎啦，因為有多啲人嚟，即係經濟效益啦。本身有啲人好多都係過嚟呢度露營㗎，咁咧就如果佢哋即係中意民宿都可以嘅，咁咧利用嗰啲資源。不過呢幾條村嘅交通都唔太方便，搭車去到萬宜路，仲要行多差唔多1個鐘先可以入到條村。有村民就擔心會過度發展，因為幽靜咯，寧靜嗰度啊。如果你搬做民宿太多人，你又比較複雜咗咯。即係其實你好多唔係好多人住對呢咩經濟又唔係唔好吸引太多啦，因為都驚破壞到呢度嘅自然環境啦，係啦，太過商業化咯。姚柏良就認為發展旅遊可以同保育相輔相成，政府可以先協助完善水路同陸路嘅交通設施。無線電視記者吳志喬報道。轉睇下啲金融行情，恒指中午收市報25,212點，升154點，總成交超過1200億。睇下做匯嘅港股表現，阿里巴巴升1毫，中芯國際升2個2毫半，恒生中國企業升4毫6，騰訊控股升8個半，盈富基金升1毫6。美團升個1，南方恒生科技升4仙，地平線機器人升7毫，小米集團跌1毫，比亞迪股份升1毫。再睇其他主要藍籌股嘅表現，匯豐控股升8毫，友邦保險跌4毫1。中移動升2毫半，港交所升8毫，香港中華煤氣升5仙。睇下人民幣櫃台做活躍港股表現，以人民幣計價，中國平安跌6毫，美團升7毫半，阿里巴巴跌2毫，港交所冇升跌，比亞迪股份跌1毫。吉利汽車升2毫1，小米集團跌3毫8，中移動跌1毫，聯想集團跌1仙，中國海洋石油升5仙。恒生科技指數升45點。睇下內地股市表現，上證綜合指數升13點，深證成分指數升244點。轉睇其他消息，澳門政府自星期4起已經向已經登記嘅初生 BB 家庭每個月發放1500蚊澳門元嘅津貼，可以連續攞3年。駐澳門記者古永軒報導。為咗鼓勵生育，澳門政府向2022到2027出世嘅嬰幼兒嘅家庭發放每個月1500蚊澳門元嘅育兒津貼，一年就有18000澳門元，最多可以連續領取3年。有媽媽期望津貼年期可以延長。好多國家咁佢可以係去到18歲啊咁樣，因為18歲可能佢都未正式有自己嘅一個賺錢嘅能力㗎嘛，可能佢都係。仲要讀大學啊，其實都仲要繼續父母供養咁樣。新手父母嘅黎先生同埋佢太太就認為增加產假日期會更加好。內地係2012年嘅時候已經係有98日，但澳門到而家2025年依家呢一刻，咁其實係得56日。我覺得喺呢啲假期方面完善會比港派1500蚊嚟得更加實際。有立法會議員就促請政府考慮喺經濟、醫療、教育同埋房屋等方面推出支援措施，鼓勵生育。就包括我哋嘅延長有薪產假、侍產假、彈性上班時間啦、親職假呢啲，咁係期望咧可以咧我哋嘅父母咧可以平衡工作同埋家庭。咁仲有嘅就係其實房屋問題咧，都係我哋一啲家庭咧希望可以透過政府嘅政策啦，可以解決到咧佢哋住屋嘅環境，俾佢哋嘅小朋友啦喺成長嘅環境裏邊咧可以更加有優質嘅成長嘅空間啦。澳門當局預計今年大約有15000名嬰幼兒受惠，預算大約2億7千萬澳門元。無線電視駐澳門記者胡永軒報導。美國華盛頓特區總檢察長斯瓦爾布入稟法院，要求政府停止繼續派遣國民警衛隊到當地執法。白宮批評官司有損總統特朗普打擊罪案嘅努力。美國首都華盛頓特區總檢察長斯瓦爾布星期4入稟聯邦地區法院，指總統特朗普喺未經地方領袖嘅同意下，下令派遣國民警衛隊到華盛頓特區維持秩序，實屬違憲，
觸犯聯邦法律。斯瓦爾報並發聲明，批評特朗普有關做法非但冇必要，而且好危險，危及特區同埋當區嘅居民，並令到首都嘅自主權承受嚴峻而無可彌補嘅傷害。聲明又警告話，其他城市或者會步華盛頓特區嘅後塵，有國民警衛隊進駐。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同日引述白宮副發言人報導，白宮駁斥有關訴訟損害特朗普喺首都打擊罪案嘅努力，強調特朗普係響合法職權內喺首都部署國民警衛隊保護聯邦資產以及協助執法。法院暫時未有安排聆訊。特朗普喺上個月11號以華盛頓特區嘅治安失控為理由，宣布派遣國民警衛隊協助恢復華盛頓特區嘅法律秩序同埋公共安全。同時話民主黨主政嘅芝加哥、洛杉磯、紐約、巴爾的摩同埋奧克蘭等城市係問題城市。但據華盛頓特區警方嘅數據，當地嘅暴力罪案數字喺2023年由高峰回落，第二年更加跌到30年嚟最低。截至星期二，有接近2300個國民警衛隊人員喺華盛頓特區執法，佢哋接獲指令要攜帶武器。早前有報道話，國民警衛隊喺首都嘅執法任務預料會延長到12月。另外，加州一個聯邦法官喺星期二裁定，特朗普喺6月下令調派2000個國民警衛隊人員以及幾百個海軍陸戰隊人員到洛杉磯應對反移民政策示威，係違反民兵團法。有關法例嚴格規定聯邦軍隊不得喺未獲國會授權下喺國內執法。無線電視記者陳淑儀報道。時裝設計大師 Giorgio Armani 阿曼尼逝世，終年91歲。阿曼尼1934年喺意大利出世，75年創立同名品牌，服裝以極簡利落線條同優雅輕鬆剪裁見稱，為全球時尚帶嚟新定義。佢嘅商業王國之後包括香水、化妝品、手錶、眼鏡，以至係餐廳同酒店等領域。阿曼尼今年迎嚟品牌創立50週年，不過佢接連缺席米蘭時裝週同埋其他公開場合，令人關注佢嘅健康狀況。集團星期四發表聲明，證實阿曼尼喺屋企喺親人嘅陪伴下離世，終年91歲。大家好，我係黃善河。香港太古可口可樂有員工罷工，不滿公司解僱一個工會理事。呢個集會係一個未經批准嘅集結，請你哋即刻離開。大約50個員工朝早到沙田太古汽水廠外面聚集，警員到場之後話集會未有向警方申請，要求佢哋離開。罷工由太古飲料香港職工總會發起。工會話上個月初一個車長做嘢嗰陣遇到交通意外，去到尋日管方話完成調查，話涉事車長褪車嗰陣冇攬安全帶，違反安全內部安全指引，將嗰個車長解僱。工會批評決定過於輕率，質疑因為車長係工會理事而受到針對，促請管方取消解僱決定。呢一次咧，因為同以往嘅安排咧就好唔同嘅，因為以往嘅安排咧，我哋啲同事即係大家有時發生咗交通意外咧，佢都會係一個令到即係嗰個司機咧會係一啲輕騎啲嘅工作，唔需要揸車。咁但係今次咧連口供都未落，差人都未告佢嗰個情況下咧而開除咧，因為呢個所謂內部調查咧去開除嘅同事咧咁倉促咧，我覺得佢係針對我哋工會理事咯。香港太古可口可樂回應話，公司檢視咗相關記錄，發現嗰個車長違反操作規則同流程，損害他人人身安全，強調公眾同社會安全係公司嘅首要考量。根據公司紀律及人事政策，根據程序解除嗰個車長嘅職務。中環海濱舉行嘅香港國際熱氣球節大會話，因為天氣原因收起所有熱氣球。星期五嘅活動由上晝7點半開始，到大約9點，工作人員為熱氣球點火測試，最多曾經有4個熱氣球同時升空。期間有熱氣球部分表面俾火燒到，見到窿咗。
但係未到10點，現場廣播話因為天氣炎熱同埋大風，所有熱氣球都要收起。至於公眾乘坐嘅體驗環節繼續取消。主辦單位官網顯示，上週門票成人正價200蚊，有入場人士話感到失望。嚟到後邊話9點9喎，唔係已經要佢要收氣，但我嚟到係差唔多入到嚟都得嗰2-3分鐘咋，衝埋嚟其實影唔到咩乜滯啊！真係完全。你而家可以睇。係啊，你睇下後邊已經係冇晒。但係又唔會話幾時會開翻俾我哋影翻，因為我哋係9點半去11點半㗎嘛呢張飛。我哋係就減50組了，其實150蚊，咁諗住都 OK 㗎啦。即係香港呢啲盛事，我哋都參與下。結果嚟到其實係唔值咯，因為佢有啲相嘅，所以我就會 expect 好似啲相咁樣有一堆氣球排晒喺度，但係都冇咯。專登朝早嗌醒佢起身㗎，跟住之後嚟到好似咩都冇咁樣。但係好彩而家見到一粒士多啤梨，叫做都好彩。上學年修讀專上院校資助課程嘅非本地生，按年增加1成半。教育局向立法會提交嘅文件顯示，24-25學年有26,600個非本地生修讀教資會資助課程，較對上一個學年多咗3000幾人。大約6成半嘅非本地生修讀學士學位，佔學額23.2%。局方會留意情況，調整非本地生限額。另外，美國收緊接收國際學生，本港8間資助大學合共收到超過1300個相關查詢，向超過80個學生發出取錄通知。至於北都大學、教育城、洪水橋用地最早喺春年完成平整，可以起校舍。喺立法會教育事務委員會，多個議員都關注點樣令到非本地生更多元化。首先我係相當之學生人數係增加嘅，但係好似嘅例子係比較偏重亞洲嘅學生為主啊。即係當然我哋係走國際嘅國際樞紐嘅教育樞紐咧，唔係一個亞洲專上教育嘅樞紐啊嘛。點樣可以能夠多元學生嚟香港，真係指一個比較完整嘅國際嘅系統。除咗係文件當中，我哋係乘住我哋有啲即係其他地方嘅教育政策朝令夕改而乘機去招攬佢哋嘅人才之外咧，各方會唔會同院校都有其他嘅策略，去到即係招攬呢一啲國際嘅學生呢？非本地嘅學生大概內地咧佔7成，教資會大學嘅校長嘅即係國際化小組咧，其實都係即係而家係好積極咧，係一齊出去咧係向其他嘅地方咧係宣傳推廣招生嘅活動。睇到咧歐美同埋澳洲咧，確實係傳統嘅呢一個留學輸出國，咁所以咧佢哋喺個制度上面咧，學生係比較少咧係會尋求呢個海外留學嘅。嚟自內地嘅留學生佔大多數咧，我相信咧都係好多傳統輸出國嘅一個共同嘅現象嚟嘅。因為除咗我哋國家之外咧，就係印度亦都係一個即係留學輸出國一個即係最大嘅。咁所以呢個現象咧，我哋亦都係留意啦，同埋咧，我哋亦都係積極去向其他地方推廣。環境及生態局局長謝展寰為馬鞍山郊野公園一處抗戰遺址主持紀念牌匾揭牌儀式。3、2、1。紀念牌匾正式揭幕。紀念牌匾位於馬鞍山郊野公園企嶺下西沙路。謝展寰話：企嶺下海灣喺抗戰期間係一個秘密營救行動嘅重要渡海據點，組織在港嘅抗日人士轉移到內地，行動歷時11個月，救出大約800人，特此設立牌匾紀念。轉睇啲金融行情，恒指中午收市報25,212點，升154點，總成交超過1200億。他做活躍港股表現，阿里巴巴升1毫，中芯國際升2個2毫半，恒生中國企業升4毫6，騰訊控股升8個半，盈富基金升1毫6。美團升個1，南方恒生科技升4仙，地平線機器人升7毫，小米集團跌1毫，比亞迪股份升1毫。再睇其他主要藍籌股嘅表現。匯豐控股升8毫，友邦保險跌4毫1，中移動升2毫半，港交所升8毫，香港中華煤氣升5仙。恒生科技指數升45點。
睇下內地股市表現，上證綜合指數升13點，深證成分指數升244點。轉睇下，福士新聞引述美國白宮文件，總統特朗普今日將會簽署行政命令，國防部將會重新啟用戰爭部為官式名稱，到時國防部長會改名做戰爭部長。美國國防部長克特塞斯日前接受福士新聞訪問嗰陣解釋，美國過去喺戰爭部嘅統領下贏咗2次世界大戰，強調美軍唔係只係識得被動防禦，仲會主動出擊。佢認為重新起用1949年之前嘅戰爭部名稱，較目前嘅國防部稱呼更為恰當。呢個將會係特朗普再度擔任總統以嚟嘅第200項行政命令，暫時未知道法律上係咪需要國會通過更改名稱。美國華盛頓特區總檢察長斯瓦爾布入稟法院，要求政府停止繼續派遣國民警衛隊到當地執法。白宮批評官司有損總統特朗普打擊罪案嘅努力。美國首都華盛頓特區總檢察長斯瓦爾布星期4入稟聯邦地區法院，指總統特朗普喺未經地方領袖嘅同意下，下令派遣國民警衛隊到華盛頓特區維持秩序，實屬違憲，觸犯聯邦法律。斯瓦爾布並發聲明，批評特朗普有關做法非但冇必要，而且好危險，危及特區同埋當區嘅居民，並令到首都嘅自主權承受嚴峻而無可彌補嘅傷害。聲明又警告話，其他城市或者會步華盛頓特區嘅後塵，有國民警衛隊進駐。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同日引述白宮副發言人報導，白宮駁斥有關訴訟損害特朗普喺首都打擊罪案嘅努力，強調特朗普係響合法職權內喺首都部署國民警衛隊保護聯邦資產以及協助執法。法院暫時未有安排聆訊。特朗普喺上個月11號以華盛頓特區嘅治安失控為理由，宣布派遣國民警衛隊協助恢復華盛頓特區嘅法律秩序同埋公共安全。同時話民主黨主政嘅芝加哥、洛杉磯、紐約、巴爾的摩同埋奧克蘭等城市係問題城市。但據華盛頓特區警方嘅數據，當地嘅暴力罪案數字喺2023年由高峰回落，第2年更加跌到30年嚟最低。截至星期2，有接近2300個國民警衛隊人員喺華盛頓特區執法，佢哋接獲指令要攜帶武器。早前有報道話，國民警衛隊喺首都嘅執法任務預料會延長到12月。另外，加州一個聯邦法官喺星期2裁定，特朗普喺6月下令調派2000個國民警衛隊人員以及幾百個海軍陸戰隊人員到洛杉磯應對反移民政策示威，係違反民兵團法。有關法例嚴格規定聯邦軍隊不得喺未獲國會授權下喺國內執法。無線電視記者陳淑儀報道。睇埋天氣，預測大致天晴，下晝極端酷熱，市區最高氣溫大約35度，新界再高1-2度，局部地區有驟雨，吹微風。展望聽日極端酷熱，星期日稍後風勢逐漸增強，天氣漸轉唔穩定。星期一風勢頗大，有狂風大驟雨同雷暴，海有大浪同湧浪。依家嘅氣溫係34度，相對濕度53%，紫外線指數係10，強度屬於甚高。黃色工作暑熱警告係現正生效。轉頭翻嚟有時事當面睇。多數學校對學生嘅服飾同髮型等都有嚴格規定，校方係根據乜嘢標準設立界線嘅呢？教育局文件指出，學校應該適時檢討校規，校規對培養學生群體意識有乜嘢意義呢？歡迎收睇時事多面睇。啱啱開學，部分學生喺社交平台表達對校規嘅不滿，認為部分校規不合時宜。近年本港學界開始提供平台俾學生表達對校規嘅意見，咁但係俾學生自由度，又會唔會令到佢哋太過自我呢？呢間學校嘅學生返學唔使着校服，有學生知道我哋呢一日嚟拍攝，
仲專登打扮成電視台嘅記者。我由細到大嘅夢想都係入 TVB 追風。除咗揀服飾同埋髮型，佢哋亦都可以喺呢埲牆度同校方直接溝通。你寫有啲遠啊！今年讀中六嘅 Moon 都曾經透過民主牆表達對校內事務嘅諗法。我有就住譬如之前獎學金嘅有一啲評審制度嘅不公開，咁我就有就住啲問題啊，我會寫民主牆。你係可以對於唔同嘅事件係有不滿，可能係公共空間要點樣分配啊，即係一啲係好細微嘅嘢，你都可以有個發聲嘅空間。今次佢同同學喺牆上面寫咗，想知道今年教職員開會時間表。副校長見到之後，就喺後面回覆可以。咁寫完之後咧，就會每個月收集翻喺 Student Voice 嗰度就攞出嚟一齊傾咯。學生同老師每個月會坐埋一齊，就民主牆上面嘅議題商討跟進或者解決方案。無法達成共識，就會投票決定。唔使着校服，就係近年學生投票嘅結果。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哋設計埋一個解決嘅方法，因為其實唔着校服返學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哋辨認唔到邊個先至係自己嘅學生。咁所以佢哋就諗埋就係佩戴校章呢一個可能性啦，咁就做埋個校章嘅設計。咁最後就透過一個嗰個小公投就即係達到一個共識啦，就推行咗呢個做法。佢話俾學生參與校政，有機會令學校喺管理上遇到挑戰，但佢認為過程中學生會學識好多，亦都能夠做出負責任嘅決定。好多事情都係守規則去做，或者因為怕俾人罰，所以我先去做咧。其實當中係冇乜思考喺入邊嘅。咁但係喺我哋呢度，其實雖然即係透過呢啲討論咧，其實係好花時間嘅，而且係好辛苦嘅。咁但係變咗，你會睇到咧，佢哋喺呢啲組織啊、呢啲思辨嘅過程入邊咧，其實會學咗好多，唔會話因為咁樣而放任咗自己，反而係佢哋會對於自己做嘅選擇負責任。教育局話，校規嘅意義係培育學生嘅群體意識。俾學生自由度，又會唔會令佢哋太過自我呢？譬如其中一條條例喺學校都係公投而嚟嘅，就係喺學校範圍係唔可以食煙啦。咁如果咧發現到2次嘅話咧，就要離開創意書院㗎啦。係咪話佢哋一定會設計一啲好放任嘅條例出嚟？其實又唔會咯。相反嚟講，其實佢係訓練緊佢哋自己嘅自律性咯。不過，本港大部分學校都會就儀容同埋行為等制定校規。有學生認為校規有必要存在，但唔係條條都容易遵守。最難遵守嘅就係啲低年級嘅學生未經老師同意就擅自傾偈。我覺得最難遵守嘅校規就係冇得同同學分享食物。我帶咗好多好美味嘅嘢食，但係冇得同同學分享就會有啲難過。如果可以重寫校規，佢哋又有咩想改呢？可能可以唔使擲邊啊，即係擲咩邊都得咯，唔使即係擲嗰啲低邊嗰啲咯。根據教育局嘅學校行政手冊，校方擬定校規嘅時候，應該收集同埋考慮家長同學生嘅意見，適時檢討，並且令學生明白校規嘅意義。但係有學生就話唔理解部分校規，例如對頭髮長度嘅限制。長咗少少咁樣，但係佢唔會影響你學習啊，或者係即係可能劉海又未至於話遮住隻眼咁樣，但係可能佔咗條眉就要一個點咁樣，其實就有少少太苛刻咯。青少年可能比較注重自己形象，如果佢個髮型可以令到個青少年係有翻啲自信去社交啊點樣，其實對佢身心發展都係有好處嘅。佢話學校規定，除非當日有體育堂或者有寒冷天氣警告生效，否則女同學必須着校裙，而唔能夠着運動服長褲，亦都令佢難以理解。其實每個人嘅體感係唔一樣㗎嘛，可能16度其實都有啲人會覺得比較凍咁樣，咁所以就我覺得御寒衣物呢啲嘢其實唔使分得咁死。男同學同時其實都係着褲㗎嘛，女同學着褲又唔會話造成啲咩紀律嘅問題，其實都係為咗自己健康着想。有校長解釋，學校對學生服飾同埋髮型等設立咁仔細嘅界線，
係為咗避免管理混亂。例如頭先講翻我哋嗰個頭髮唔好過長，咁點樣先至為之唔過長？咁所以學校就要定清楚啦，大家唔會誤會啦，唔會大家就覺得哦，我啲頭髮前面嘅頭髮都未去到我個鼻哥，咁唔算長啊。咁第二個可能又會覺得啊，我啲頭髮都未去到我個嘴，唔算長啊。咁就會引起大家不必要嘅爭拗咯。咁呢啲界線係根據乜嘢標準而定呢？都會定唔好過眉啦，因為過咗眉咁其實就會冚住自己對眼啦，咁會影響嗰個視線啦，同埋就係有陣時做運動亦都唔方便啦，都係會係參考翻社會大眾嗰個認同啦，我哋點樣去擺放嗰把尺，學生唔需要去標奇立異嘅，大家係樸素一啲嘅。但近年不時有學生因為儀容等嘅問題同學校產生爭拗。7月有家長更加報警，話個仔因為頭髮過長，被學校要求剪頭髮，而過程中校方負責人一度拎出鉸剪。有校長話校方訂立校規嘅大原則之後，唔會逐條訂立死線，希望為學生保留一啲空間。我哋就冇好嚴格話幾多 mm 眼眉咁等等，我哋都係用翻一個大原則啦，希望係一個樸素啦，或者係合宜上堂嘅一個髮型。點樣去詮釋咧？就即係交翻俾即係家長同埋小朋友啦。佢話學校每年會舉行3次校長早餐會，俾家長同校方討論校規有冇改善空間。譬如舉個例，我哋曾經都有討論過黑鞋，即係我哋正裝校服嗰對黑鞋係咪一定要全皮嘅咧？咁樣其實我哋都知道而家有好多有啲運動款嘅黑鞋等等，其實我哋都可以考慮小朋友一個舒適又可以端莊又可以尊重到服飾嘅一個儀容，都可以穿返學校。陳喜全亦都認同喺部分情況下可以俾學生參與訂立校規。去到某一個溫度，我哋都會批准小朋友咧，佢哋著學校嘅校服以外嘅御寒衣物。咁但係凍到幾多度？如果我哋俾學生去討論，其實某個程度上都係發揮咗佢哋嗰個公民意識㗎喎。你俾意見，然後你去投票，咁到要執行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好清楚背後嗰個原因，咁自然執行得好順利咯。近年本港學界開始提供平台，俾學生表達對校規嘅意見，有關注團體認為可以繼續加強。其實咧，我好明白點解即係學校想要一啲好嘅校風啦，或者校譽會比較好啦，咁都會係即係令家長或者同學會個信心更加大咯。咁但係有時我都知有啲校規咧，可能已經即係訂立咗好多年㗎啦。如果有一啲位其實已經同個時代有少少脫節，同埋有啲位係咪可以唔使一刀切咧，可以彈性啲咧？佢哋喺2021年調查發現，本港60%青少年希望對校內事務有更大影響力，其中唔少學生話學校冇就校內事務諮詢佢哋。曾家慧話：如果學校可以就校規同學生加強溝通，會更加容易培育佢哋嘅群體意識。好多時，如果你係一啲單向啦，或者強制性去做一啲校規，而個同學唔明白背後個目的咧，咁其實個效果係唔好嘅。如果佢係有參與嘅，佢係有機會大家一齊去傾啦。咁我哋覺得佢會明白翻其實人哋嘅觀點係點，同埋佢點解要遵守啊？聽翻唔同個觀點咯，咁平衡翻其實佢個責任同埋權利係啲乜啦？時事多面睇，今集時間夠啦，拜拜。